我想吃宵夜時，我媽會給我做鮮蝦紫菜雲吞麵。咁夜仲喺度煲茶，小心瞓唔着喎。又拉你起身幫我煮宵夜啦，我未食飯噶喎。又煮宵夜，餓死你啊！咁夜唔食飯，你可憐我啊？咁你幫我煮宵夜啦。你最叻係咁嘅啦。你睇下我冰箱有咩咯，有咩食咩，我食慣正餸噶啦。係啊，你食正餸啊，有唔好味你都唔食啊。好嘢，今晚食凍品大放送。咁夜仲想個新鮮包俾你啊？食多一大頭菜啦你。6個雲吞麵啦，食幾個啊10個。咬5個大食。放少少蝦皮鮮啲。湯底好簡單啊，潑一盒豬油落去，啲豬油落去香啲，少少胡椒粉、蠔油、生抽，呢啲就咁鋪喺下邊得啦。好靚啊！啲雲吞大嚿，啱晒你啦，大嚿。最中意食肉多嘅，潑少少湯落去，淥下啲豬油先。紫菜好香，呢碗我食啦，呢碗。你話唔食嘅？我食2、3隻啦，陪下你啊嘛。阿姨人還怪好的嘞。呢碗雲吞麵好靚啊！其實還有一個菜是冰花餃子。不過翻車咯，我就不拍過程給大家看。咦？點解啲粉唔同嘅吓？你嗰啲係咩粉嚟㗎？紅薯澱粉。怪得啦，人哋係用粟米定粉啊。得啦，將就下啦。黑蒙蒙，你用錯咗粉啊！下次你啲澱粉啊分好類啊，唔好立亂放啊。開飯。呢碗你食啦，飯都唔食，成兜食晒佢啊！我肯定食得晒嘅，各位我唔客氣啦吓。食個蝦子雲吞，宵夜大口吃肉的感覺真爽。雲吞串串你們吃過沒？我之前喺網上學咗種食法，就係花生醬加蒜蓉加辣椒醬撈雲吞，好好食嘅。聽說是某記雲餃的網紅吃法。